大家好，我哋睇 Carrie 啊。咁之前我介紹過咧，深圳六號有一間食呢個乳鴿啦，咁嗰間就喺 Coco 嗰度嘅。咁跟住朋友知道之後就即係再推介咗我哋一間，就係話佢兩間都食過，就覺得咧喺呢一間咧係更加好食嘅。咁呢一間咧就係都係喺福田，咁就喺領展中心呢度嘅。咁所以今日我都專登過咗嚟食啊，咁我都會同大家去分享下嘅。除咗乳鴿之外，我哋都點咗另外一啲菜式。總括嚟講，呢一間嘅嘢食咧，樣樣都好唔錯，都幾好食噶。到咗乳鴿出場啦，無論肉眼睇定係口感上咧，佢都係非常之脆嘅。但相比起之前介紹嗰間，上一間就比較 juicy 啲。各人口味不同，但係呢一間都絕對係一個好選擇嚟噶。呢間餐廳嘅裝修特色咧，就分咗好多個小廳，咁就唔使怕嘈啦。下次分享再見啦，拜拜。